呢棵茶樹呢就係康明山最大嘅當地人喎，就當佢做呢個茶黃樹嚟做標記啦。因為呢有好高，差唔多有成20幾米咁高，淨係咁樣攀爬上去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更何況你要一路喺上邊摘茶，大家睇下茶農咁樣點爬上去，係咪好似馬騮好勁嘅？佢哋3-2下就上去啦。而且呢個唔係最困難嘅，最重要嘅係要摘呢棵茶樹呢，要晏晝去，夜晚呢住喺山上面嘅。第二日朝頭早呢係開始摘茶，跟住晏晝呢先返到嚟茶農屋企先可以做茶。茶農邀請我去，不過非常不幸嘅，我老人家呢就唔想去挑戰呢啲嘢啦，所以呢我就俾茶農自己去摘，我係等呢啲靚茶最重要嘅啦。非常難得，非常驚險，非常珍貴嘅一泡靚茶，可以飲到嘅，絕對係一生之中嘅福報啊！品古樹茶，玩中六號。